咁反而咧，我而家講嘅嘢咧，我係冇一場講過㗎嚇。咁永遠嘗試新嘢係未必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好大機會。講真，我一路讀呢個 show， 呢個 show 對我嚟講係好困難。我一路讀呢個 show 咧，我不停掛住一個年青人，一個茄喱啡。呢個茄喱啡咧，嗱唔係人人可以叫茄喱啡㗎，除非你自己做過茄喱啡 ，OK？ 啊，你唔好走出街嚟個茄喱啡。我哋自己做過可以咁講。係有一年咧，我喺呢個中國嘅一個地方叫橫店咧拍戲嚇，咁拍一套戲，嗰套戲我扮演一個角色叫宋世傑嘅。咁咧喺休息嘅時候咧，就有一個年青人，一個叫茄喱啡啊，即係佢做兵嘅 ，OK， 咁佢走埋嚟問我話：其實佢唔係好識我㗎，因為佢係內地人，佢都唔係好識，但係佢見呢條應該係主角啊，問下佢啦，主角先生。我已經做咗2年兵㗎啦，喺呢個橫店，即係你知橫店好荒蕪下㗎，佢除咗去拍戲乜都冇㗎，基本上嚇。我已經喺呢個地方做咗2年兵，我真係好想做明星做戲，你覺得我應唔應該堅持落去？我當時見到佢個樣都幾似我㗎，我就好想即刻同佢講。你不如去考保安啦！你起碼有個2年兵嘅經驗啊嘛，係咪？因為保安又唔係真正嘅兵啊嘛，咁你而家都係喺度扮兵啫，哇！真係天衣無縫啦，真係，係咪先？咁但係我睇真，佢又雙眼又真係有一披煙咁嘅噃。你明唔明啊？咁我又唔夠膽同佢講，咁於是我同佢講，我話咁啦，你繼續試啦，你試到你真係覺得試唔到，咪試下第二樣咯。嗱，我覺得真係人生夢想呢樣嘢咧，幾似追女仔嘅，即係有啲人追女仔咧就咁嘅。我溝你，你實唔實溝啊？個女仔話：如果我唔中意你 ，OK， 有啲係咁，有啲唔係嘅，有啲就死纏爛打到咧，係要人哋個女仔，你吔屎啦你！有啲就個女仔同佢講：你吔屎咯！OK sure， 你唔單吔屎，你吔埋我哋狗嗰啲 ，OK。咁呢啲人又可能真係終於得到個女仔嘅芳心，連埋佢隻狗啲消化咗嘅狗糧都唔拎嘅喎，係嘛？即係我覺得冇所謂嘅，每個人你嘅耐力喺你嘅耐力度到邊啊，人人唔同，有啲好堅持，有啲好快放棄，都冇所謂。你最緊要記住，呢個世界唔係得一個女仔嘅，呢個唔得，係有第二個嘅，揾到一個你得為止。20年前，阿強嚟㗎，對，好開心你聽到呢啲，係咯，女仔對佢嚟講係個個都得，咁其實都唔係一件壞事嚇。因為我20年前有個朋友，佢原本係想做呢個嗰啲叫時裝設計師。喺20年前咧，係好少人想做呢樣嘢。咁佢咧就屋企家境嘅關係咧，就要逼佢做護士。佢原本就係每日想去搞下呢啲紅黃藍白黑，點知每日就要面對屎尿血濃痰。咁佢頂唔順啦，佢結束咗自己生命。我20年前大家睇到嗰個娛樂圈嘅歷史，就係我嘅夢想破滅嘅時候，咁我就係屬於嗰挺破滅咗，又死人猛走再試下，圍住你吔屎，我吔一陣啦，吔又唔知點解，又嚟到今日咁嘅地步。即係當然，各位我一啲都唔覺得自己係咩咁大不了，我只係覺得又喺20年裏面都算係嗰首歌羅文嗰首叫咩啊？而家我隨口噏㗎啦，開始已經係幾許風雨咧，第一句叫咩啊？
即係有幾多風波有經過，我覺得我自己係幾樣衰我都經過，我覺得喺呢20年，但係同時又靚仔過。咁你唔係講嗰啲靚仔啊，即係咁你如果你一個女仔唔接受你，你當冇晒，咁結束咗，實在係太可惜。咁我唔知呢個咁嘅完結算係乜嘢，但係總之我覺得我非常幸運啦，因為我係估唔到啊嘛。當日我係好想做一個演員，但係如果今日你要用咗呢個演員嘅身份同我交換企喺呢一度，就算你俾佢最好一部戲我，即係甄子丹代我做動作替身。Okay? 梁朝偉替我做文戲替身 ，OK， 咁我唔知做咩啦，當然係咪？但總之無論嗰套戲幾好，即係人類睇完好感動，動物睇完好衝動，我都唔會將呢個位置同你交換。所以我哋冇人知嘅，大家呢樣唔得，試下睇㗎啦，多謝。